我想學一啲嘢，如果我學到係其他人都覺得係可以嚟做 example， 咁我覺得 why not？ 因為啲人返學又好，去持續進修又好，做人又好 ，is continue educate 自己嘛。Hello Anson，今日我哋係第一堂嘅蛻變嘅旅程啊！咁我今日嘅角色呢係你嘅感情關係嘅導師。咁一般呢都係揾我想處理感情問題嘅，但係你唔同喎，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你揾我係想提升啲咩地方啊？對另外一半相處其實需要學嘅，因為我從細都冇乜去真係認真諗呢樣嘢或者去做呢樣嘢。咁經歷過一啲事件，咁我覺得呢個係必須要學到一啲方法令到大家相處好啲嘅，即係我覺得係需要嘅。我一直咧都好欣賞阿 Anson 嘅，因為你不嬲都俾我哋嘅感覺咧，即係同你相處咗咁多年咧，你係一個好有紀律啊，不斷要鍛鍊自己，甚至係好多頂尖嘅運動員啊、企業家都係你嘅學生。咁其實你每日都好忙啊，甚至你而家都喺 New York 係嘛？我諗你瞓覺都唔夠瞓。咁但係你都願意抽呢個時間咧去提升自己啊，去學習。咁我好想問你一個問題，其實究竟有咩推動你去想改變呢件事？點解你都願意將呢一個旅程咧分享出去，去俾更多人知嘅？如果我嘅教導令到啲人學習到何樂而不為，多啲人知咧，呢個就係我心態嘅轉變。我想學一啲嘢，如果我學到係其他人都覺得係可以嚟做 example， 即係睇書咁樣嘛，睇啲自傳啊，睇啲名人，咁我覺得 why not， 係咪？咁我學習啫嘛，就係I'm OK， 完全冇問題呢個。因為啲人返學又好，去持續進修又好，做人又好 ，is continue educate 自己嘛。咁當然我覺得俾一啲覺得啲人覺得好似應該基本嘅嘢，咁我真係唔識嘅時候，我咪舉手話，有冇專家或者有冇啲人去幫到我啊？第一我會學，第二我學完我會用，第三我肯用時間。好，因為透過你嘅經歷咧，可以啟發好多人，所以你都好想願意去將呢件事。因為我諗你都相信咧，我哋由細到大冇人教過我哋，好多人都可能遇過好多呢啲嘅挑戰，唔知點處理，所以好啊！你願意去分享。嚟緊咧，我哋因為今日先係第一堂啦，咁但係嚟緊我想同你設定3個目標嘅，好冇？係。好啦，第一個目標咧，我首先就會幫你去揾出喺你嘅內心深處有啲石頭阻礙你嘅，究竟咩石頭咧？我哋攞走佢先。第二咧，我相信你明白，我哋嘅身體要鍛鍊啦，我哋先有肌肉噶嘛，因為呢個係專門最叻嘅嘢啦。咁所以你知道呢個道理啦。嗱，情感都一樣嘅喎。情感咧就係唔係你幾努力，而係你根本未鍛鍊到呢個嘅感性嘅肌肉出嚟啊！我嚟緊點樣幫你咧去安裝翻、鍛鍊翻呢一個用心理學元素呢一個情感肌肉咧，幫你練翻呢個肌肉出嚟。第三咧，喺感情世界入邊咧，唔係你做咗幾多，係對方感覺到幾多。就好似你每日訓練咁啦，你幾有爆炸力都好咧。但係如果你冇一個協調能力咧，都唔得噶喎，因為你都有教我點樣做協調噶嘛，協調好緊要噶喎。咁原來感情世界，你都要識得點樣去同人與人之間嘅協調，點樣學識點樣去理解人啦，同埋表達自己，先做到100%咧，可以更加識得同人哋交流啊，同埋去分享你自己內心、你嘅心態啊、待人接物啊，呢啲先能夠完完全全表露到出嚟，先至能夠有效去建立一段關係嘅。咁你同唔同意我哋嚟緊呢3個目標？去學習下。咁嗱，今日我哋最後一條問題，我想問下啦，你覺得成功嘅定義係咩啊？其實你喺好多人眼中咧，你事業都已經好成功，但係呢個係咪你想追求嘅人生一個好完美嘅目標咧？定義一個成功嘅人生目標係咩啊？嗱，我唔會將話比重咁樣拉落嚟，呢度拉上去噶嘛。咁我就想希望將呢度嘅 level 個感情 level up， 然之後睇有啲咩再有唔同嘅諗法，因為我多咗明白啊嘛。多咗明白嘅時候，咁我就知道到時我會點樣諗啊。而家呢刻我係太咁樣啦，太 extreme 得咁樣。That's why 我要學。係啦，即係我好明白係我冇得話我想。It doesn't make sense。我要做人好 realistic 地，唔可以呃自己嘅。
我點呃自己啫？我一日做緊16個鐘頭，去住呢個方向做嘢。但係如果我學咗，咁我就知道我點樣好 efficient 咁樣喺呢度去 improve 自己，去明白一啲行為思想。即係我要 technique 啊！只要我 learn 咗 technique 嘅時候，我就知道點樣 facilitate。我又好肯去 apply 嘅時候，apply 隻狗仔度先嚟 ，apply 咗喺啲同事度先嚟 ，apply 咗屋企人度先嚟。跟住你慢慢就知道，等 when the times come，the times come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同你呢一個對話，我已經揾到你其中一個石頭係咩㗎啦，係嘛？因為你一路有一個限制性嘅思維，就係覺得我要去呢個 level，所以我一定會 give up某啲嘢。但係如果我哋有策略、有技巧、有方法、有系統，令到你兩樣嘢都可以平衡到，同樣唔需要你撳低呢樣嘅。喺呢個事業上，你一樣可以達到你想要個目標。同樣呢，你另外一半關係上嘅，佢會好明白你，會支持你，同你一齊行，大家一齊成長，一齊向前，互相支持、互相鼓勵，一齊進步，提升大家嘅價值。呢個嘅關係係咪你都想要啊？係，所以點解我想學習就係咁樣咯。OK，咁今日咧，我哋第一堂，咁呢一個第一堂嘅諮詢咧，令到我哋更加明白，我哋設定咗3個目標啦，同埋你更加知道最主要有咩阻礙你嘅咧，嚟緊我會幫你一路咁樣發掘出嚟嘅。咁所以下一堂咧，我哋會好期待啦，令到你再深入咁去知道感情關係嘅世界，同埋有啲咩技巧幫你。好嘛？好啦，我知道咧，你嗰度已經好夜啦，咁啊俾你休息下啦。今堂啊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堂會正式進入我哋呢個蛻變嘅旅程計劃。咁下一堂見你咯。好 ，Let's go，拜拜。好期待，Let's go，唔該晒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拜拜。